大家好，我係 Dreamer11，今日咧又翻到我嘅球員舊版篇啦。咁之前咧啲集數咧我就講過呢個 Butterfly 嘅金標球版啦，咁有呢個水谷隼啦、莊智淵啦等等啦。咁今日咧輪到佢啦。嗱就係吉川真澄啦，吉川真澄啦。咁佢呢支啦，嚴格嚟講咧就係呢個日本咧第一次出呢個金標球版嘅，因為之前出嘅陳健安啦同莊智淵咧係屬於台灣嘅特別版嚟嘅喎，而日本咧嘅金標咧呢支就係第一支啦。咁點解會出一支吉川真澄嘅 Limited Edition 嘅球版咧？就係當時啦，2017年吉川真澄咧就贏咗呢個世乒賽嘅混雙冠軍喎，係同石川佳純嘅混雙冠軍啦。咁咧所以咧 Butterfly 咧就出呢支球版嚟慶祝啦。咁我開佢俾大家睇睇先。嗱，個盒上邊有簽咗名㗎。咁啦，呢支球版啦係咁多支金標裏邊咧唯一一支啦跟咗呢個護邊嘅喎。咁點解會跟呢個護邊咧？就因為啦，佢咧當時出呢個球版嗰時啦，佢就標榜住咧佢係成支咧係會同呢個吉川真澄嘅球版一樣嘅。因為吉川真澄贏呢個比賽嗰時啦，條護邊咧就係呢個橙色嘅 Tenergy 護邊啊，所以咧佢跟埋呢個啦。咁裏邊咧有一張咁嘅紙啦，唔係 box 卡嚟嘅，係紙嚟嘅。但係打開之後咧，就吉川真澄咧成個 career 攞嘅獎項嘅資料啦。咁版咧就每支版咧吉川真澄咧都簽咗名嘅喎。咁我執一執啲嘢先。咁啦，喺出呢支球版嗰時啦，咁我就問咗一個朋友喎，喂，吉川真澄出呢支球版喎，你訂唔訂啊？我同你一齊訂埋佢啦。咁佢就話唔好啦，我又唔係收藏家，我唔要呢支球版啦。咁咧，我諗咧佢就走咗寶啦。點解咧？因為呢支球版啦，經過咁多年之後咧，用過嘅人咧都話佢性能非常之好，所以咧佢嘅價錢咧真係水漲船高啊！而家咁我介紹下吉川真澄呢個球員先啦。咁佢1993年出世，佢係咧一個咧菲律賓同日本嘅混血兒嚟嘅喎。佢有兩個細佬，其中一個啦吉川和宏咧，大家都可能比較熟悉啲嘅。而另外一個細佬咧就叫吉川有斗。咁佢三個咧都係呢個乒乓球高手嚟嘅。佢同吉川和宏啦就肯定係呢個日本國家隊嚟啦。有斗咧我就唔係幾肯定啦。咁呢支球版啦喺推出嗰時咧就係日本同美國有得賣嘅喎。咁美國得到嘅數量咧係非常之少添。咁啦喺國內啦就係有啲商人啦就想得到佢嚟賣啦，嚟到從中圖利啦。咁但係咧佢哋攞唔到貨喎。咁咧佢哋用咗一啲方法喎，希望咧令到一啲咧買到呢支球版嘅人咧以一啲低啲價格咧放翻出嚟喎。佢哋嘅方法咧就係發放一啲假消息啊，講呢支版啦個產量非常之大，有成1萬支喎。後期咧直頭話佢有10萬支添。大家諗下啊，支球版都要簽名，簽1萬支真係手都跛埋啦。何況簽10萬支嘅話，真係以後隻手都唔使打波啊！大家深入啲思考一下呢啲問題，就知佢哋係一啲假消息嚟㗎啦。咁咧唔單止係呢一個金標，佢哋有做啲咁嘅事喎。喺後啲啦，例如水谷隼嗰支金標啦，同埋70咧，佢哋用咗好多方法，同埋發放好多假消息，令到啲球版跌價，而佢哋可以從中獲利嘅。即係佢哋嘅手法真係層出不窮啊！大家聽到啲消息之後，真係要細心分析下，究竟係真定係假啦。咁講翻我呢支吉川真澄啦，咁除咗呢個佢跟住嚟嘅簽名之外啦，我後邊咧仲有一個我親自去攞嘅簽名嘅喎。咁當時啦係2018年，香港咧就舉辦咗一個我哋好耐冇舉辦嘅賽事，就係巡迴賽啦。咁咧當時吉川真澄咧係有嚟香港比賽嘅，咁我連續幾日入去睇波啦，帶住呢塊板就諗住揾佢簽名嘅，但我幾日咧都揾佢唔到喎。咁喺最後尾嗰日啦，我就帶住沉重心情嚟到離開啦，因為我揾唔到佢簽名，好唔開心啦。咁喺步出醫館之後，過馬路嗰時啦，去到安全島嗰時，咁離遠咧就見到一個樣好似吉川真澄嘅人行緊過嚟喎。咁我咧當時咧就即刻喺背囊度拎個盒出嚟，因為咧個盒有佢嘅樣噶嘛。咁我就喺度對啦。咁咧對下，我都係有少少懷疑，究竟係咪佢嚟咧咁樣。咁當時咧吉川真澄咧就喺我身邊行過咗啦。咁過咗一陣啦，跟住一陣咧行翻轉頭喎，跟住咧就指住我塊板，跟住指住自己喎。
跟住咧，因為咧可能佢唔知道我識唔識英文啦，亦都唔知道我識唔識日文嘅。咁咧佢就用身體語言嚟表達呢個係佢嚟㗎。咁跟住咧仲要指住塊板，跟住豎隻手指話呢支好嘢嚟㗎，咁同我講啦。咁咧佢就幫我簽咗呢支球板，咁我咧就攞咗佢嘅簽名啦，所以非常之開心。咁咧真係睇到咧吉川真澄咧個圍咧真係非常之好嘅。咁喺呢啲大型賽事裏邊啦，好多人咧都會帶住球板去攞啲球星簽名啦。但係咧好多人咧都會猶豫，唔夠膽埋去嘅。咁我見到好多球星啦，都係對呢啲人咧都會掂行掂過，唔會理佢嘅。而吉川真澄咧，佢竟然行翻轉頭嚟到俾簽名人喎，主動。你話佢係咪真係一流啊個人？咁咧呢一個係我第一支吉川真澄嘅親自攞簽名板啦。咁過一年啦，即係2019年啦。咁咧我又攞到吉川真澄嘅簽名啦。咁呢度個盒又簽咗名啦。咁咧我喺攞呢個簽名嗰時咧就有啲特別喎。咁當時啦，第一日個比賽啦，咁我喺呢個大堂度咧就見到吉川真澄嘅本人。咁我當時咧就冇帶支板俾佢簽嘅喎。咁我見到佢啦，我就俾個波俾佢簽，跟住問一問佢：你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啊？佢竟然話：我記得，指住出邊嘅馬路，跟住話：我幫你簽個名㗎嘛嗰度。當時我真係非常之開心，因為球員真係記得我喎。咁我同佢講啦：聽日我帶多支板俾你簽。咁第二日啦，我就去睇吉川真澄嘅比賽啦。咁我身邊坐喺度嘅全部都係咧呢啲日本籍嘅吉川真澄嘅球迷喎。咁好特別喎，全部都係女性嚟嘅添。咁當吉川真澄喺度打比賽嗰時啦，大家都為佢拍掌歡呼啦。咁喺一個少少嘅停頓嗰時咧，吉川真澄就望咗個觀眾席嗰度喎。咁咧我就即刻咧舉起個盒，跟住喺度搖下咧嚟幫佢打氣啦。咁咧吉川真澄當時咧竟然指住我，跟住對住我笑喎。咁我諗佢係嘅意思咧就係話我記得啦，我會幫你簽名嘅。但係當時咧我心咧真係窒咗一窒啊！點解咧？因為吉川真澄咧當時比緊賽噶嘛，咁我驚因為咁樣咧而令到佢分咗心，而影響到佢嘅成績嘅。咁最終咧吉川真澄都贏咗個比賽啦。咁佢走過嚟幫我簽名，咁咧當時咧我俾咗支藍筆俾佢簽啦，就簽咗呢個簽名啦。咁有埋日期嘅添。咁佢簽名期間啦，咁就有啲日本嘅傳媒咧就影低咗我攞簽名嗰一刻，咁咧放咗日本嘅傳媒上邊。其實咧當香港咧有呢啲大型賽事嗰時啦，我就會咧不停咁俾外國傳媒影到喎。點解咧？因為我會攞好多嘅球板入去，攞啲球星嘅簽名，咁不停喺場度撲嚟撲去，可能咁樣，因為外國傳媒眼中覺得我帶動到個氣氛，所以咧佢哋好中意影到我嘅。咁吉川真澄啦，喺呢個2017年攞完呢個世乒賽嘅混雙冠軍之後啦，日本咧 JTTA 咧就將佢列為呢個9段嘅球員喎。喺日本啦，呢個乒乓球咧係有段位制嘅。咁日本啦，大家都知道啦，樣嘢都有段位制噶嘛。例如呢個圍棋啦、象棋啦、麻雀啦、柔道啦、空手道啦，咁乒乓球咧都唔例外嘅。咁咧，我覺得啦，日本嘅段位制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制度嚟嘅。佢好能反映到呢個球員嘅實力嘅喎。咁咧，我就拎一拎我嘅收藏出嚟俾大家睇睇先。咁呢啲就係兩個呢個日本嘅段章啦、段位制嘅章啦。呢啲係一啲古董嚟嘅。而家新嗰啲咧上面就寫住1、2、3、4嘅，呢個就冇嘅。咁啦，譬如講呢個最初嘅初段啦、一段啦，就係咧你有出場去打呢個日本選手權啦，就已經可以話一段㗎啦。跟住喺打到唔同嘅回數啦，佢就會升你嘅段數啦。咁佢去到一啲較高嘅段位啦，咁個章顏色咧就會係金色㗎啦。譬如6段啦，就係咧喺呢個 JTTA 搞嘅一啲比賽裏邊啦，係攞到一啲獎項嘅，佢就會俾6段俾你啦。咁7段咧就係呢個日本選手權嘅個人賽裏邊攞到呢個冠軍，就係7段啦。咁8段啦，就係咧贏到呢個亞運會或者亞洲杯嘅冠軍咧，就係8段啦。咁9段啦，頭先都講過啦，吉川真澄而家係9段嘅，就係咧攞到呢個世乒賽嘅冠軍，個人或者係混雙啊雙打呢啲，只要攞到冠軍就係頒9段噶啦。而10段啦，就係呢個攞到奧運冠軍就係10段啦。咁即係而家水谷隼同埋呢個伊藤美誠咧，就係10段嘅球員嚟噶啦。咁我真係覺得咧，佢呢個段位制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噶。
譬如如果諗翻我哋香港嗰個考章啦，係一個考試嚟嘅，咁即係考你基本功。只要你針對去練佢要考嘅嘢咧，過關係唔難嘅。咁出嚟打比賽嘅成績咧，唔係太厲害嘅啫。咁絕對咧反映唔到佢嘅實力嘅。咁咧，我一直都覺得好奇怪嘅喎。Butterfly 啦，到而家咧都冇推出一支叫做吉川真澄嘅球板啊嘛。吉川真澄話晒都係個世界冠軍咯。咁日本嘅世界冠軍咁耐以嚟，吉川真澄對上嘅就係小野誠治啦。咁耐冇出現過一個冠軍，而佢又唔幫佢出一個命名球板喎，我覺得真係好奇怪嘅事嚟㗎。咁如果佢推出一支吉川真澄命名嘅球板，我一定會買一支嘅。咁今日咧，我講吉川真澄嘅球板咧，就講到差唔多啦。大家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啦，同留言俾我啦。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下集見，拜拜。